I believe I can fly. I believe I can touch the sky. Think about it every night and day. 你會唔會幫我打㗎？可以得喎，你唔打新歌㗎喎。係咪？但係我見係你咧，我從來都唔喊嘅，我拍戲都好難喊嘅。係咁嗰陣時咧，一中咗抑鬱咧，其實我嗰陣時咧真係要，我唔係危言聳聽啊，為我哋犧牲嘅，趕走咗魔鬼。我唔係講笑㗎，好明顯有好大個喼喼推嘅聲，碌碌聲，碌。好啦，咁同太太啊，你話啦，因為同我太太一齊經歷咗，尤其啦就係呢段時間啦，哇，嗰個高高低低嗰個嘅起跌啦，嚟緊有冇啲乜嘢係好想同太太一齊去做嘅咧？100%。所有嘢啦，基本上係，因為我冇小朋友嘛，係，咁所有嘢都係㗎啦。嗰陣時咧，兩個係選擇唔想有小朋友，係嘅，大家都唔中意，大家都唔中意嘅。即係我其實我唔係好識同小朋友打交道嘅，係，即係同佢玩兩嘢就得嘅啫。同我一樣，即係係啊，即係我侄仔侄女啊玩嗰陣同埋我會偷啲咧搣佢咁樣，係啦，一喊咧，喂，俾翻你，我係啊，我係咁樣咯，嚟㗎嘛，我好驚嗰啲嚟㗎，所以我就唔要嘅。我太太就冇我咁深。但係都覺得係兩個人好啲，咁所以所有嘅嘢，譬如話嚟緊好多嘢可以 free 咯。以前就會養寵物添嘅，係。咁但係而家就以前嗰兩隻走晒啦，咁又唔得啦，頂唔順，因為喊到七彩，係，即係唔可以再接受呢個生離離別，係啦，咁就決定唔養啦。咁過幾日咧就揾阿契仔嚟。咩咯？係嚟滿足下啦！我有契仔嘅啲狗仔，係狗仔係契仔，即係唔係人嘅契仔？點解啊？因為人唔得啊嘛，佢喊咯 OK。咁契仔可能好啲嘛？我係契狗咯。OK。契狗我其實以前多啲㗎，不過有啲契仔移咗民。係咁啊！而家得翻1-2個契仔咯。係咁啊！過幾日有契仔嚟，係咁好開心嘅。契仔嚟到好開心。係咁啊！氣氛爭好遠嘅，仲有寵物啊嘛。因為我屋企咧。多人陪啊！係我朋友屋企咧，佢就要翻工。係咁我屋企咧，有我啦，有我老婆啦，有高雄姐姐啦陪佢。就算我哋出去街，都有人同佢玩，都有人帶佢去廁所咁樣，佢又好開心。喂嗱，既然你講個寵物啦，咁你話之前兩隻走咗咯，咁好啦，咁呢兩隻寵物留俾阿 Ken 同埋太太一個回憶係，即使係仔女一樣。有咩嘅難忘事發生過？難忘事就係佢哋有一次咧，同我哋咧係即係為我哋犧牲啊！趕走咗魔鬼，我唔係講笑㗎。你可唔可以具體啲講？可以，好。我喺好多年前啦，我諗有10年前啊，冇10年嘅18年度咧，就有一次去多倫多做嘢，嗰次係做華姐小姐、華裔小姐選美，咁咧就同老婆去啦。咁我哋慣常咧就每一次都會帶我哋隻狗仔嘅相，已經走咗啦嗰時嘅相，有2幅合照，兩隻狗，一黑一啡，一大一細，咁就擺喺度嘅，即係平安符咁樣。就唔係嘅，因為係親人啊嘛，咁會大擺喺度。咁嗰次咧，佢哋嗰兩張相唔知擺咗廳定擺房，唔記得咗啦。咁咧嗰個喺多倫多，我唔開名啦，因為費事人哋嗰間酒店咧就有少少鬧鬼嘅傳聞嘅。係咁咧，我就從來 touch wood 未遇過呢啲靈異事件，但係嗰次就俾我遇到一次咧，就係我夜晚，因為我都瞓得唔好啦。係，但係我其實係好清晰，因為我知道幾時瞓着，幾時瞓着，因為我醒瞓啊嘛。咁我聽見我哋套房嚟嘅，我哋瞓喺房喺廳度，好明顯有好大個喼喼推嘅聲，碌碌聲，碌。咦，咁似我喺出邊嘅，係，好似而家出邊啲人我哋推緊貨，但係我哋係工業地方嘅啦，我就唔敢出去睇啦。老婆瞓到豬咁樣，我唔敢出去睇，因為都有啲驚，我未遇過嘅，都算啦，過咗就算啦，瞓咗冇咗，第二朝冇咗，走咗啦，係，翻到嚟。誒，點解唔記得張相嘅？我哋唔會㗎，我哋唔會留低㗎，因為第一係好珍貴啦呢樣嘢，第二我哋 check 得好清楚，我哋試過好多次，冇咗。收尾打翻電話去酒店話，你哋幫我哋揾翻好相啊！如果有寄翻俾我哋，我哋俾錢，冇咗。嗰次就係一個咁嘅經歷。我哋覺得就係兩隻狗仔，佢哋嘅靈魂係為我哋犧牲咗啦。即係頂咗。我覺得我唔係講笑㗎。係啊，我知啊，唔係我相信㗎。係啊，我相信㗎。係啊，即係一至今都揾唔到嗰張相啊。揾唔到相啫，好彩。係咩？不過你可以有第二張啫。梗係啦，但係嗰張相又揾唔翻。咁係咪成為咗你哋咧以後嘅一個習慣咧？逢去旅行嘅時候，而家冇帶相啦。
不過我老婆有時會帶啲衫仔嘅，我狗仔有件衫仔都會帶嘅。係，但係其實你嗰陣時做嗰個決定啊，當佢哋兩隻走咗，你哋唔再養咧，嗰個決定其實都要好大嘅決心。初就一定養唔到嘅，因為喊得辛苦，老婆喊得好辛苦幾個月。咁唔係啲人成日話咧話如果有另一隻去取替嘅時候，你嗰個傷心人引過我啊！我啲 friend，喂，你咩走咗？呢隻好得意啊！我唔得。老婆係話，即係咩類型嚟㗎？乜都有啊！我以前就一隻唐狗，黑色，一隻約瑟，小約瑟，係冇打交咩？冇嘅喎，咁好，冇嘅，係冇。OK，咁就係你唔想再傷心，所以唔敢再養，亦都唔想咧。有時去旅行咧，你好擔心，尤其是佢哋老咗嗰陣時去旅行咧。係雖然有姐姐睇住，但係咧，如果嗰陣時佢走咗點算？係即係你睇唔到佢，你陪唔到佢最後一秒鐘，你會好內疚咯。咁所以唔養。明白，所以而家咪有啲契仔契女咯，揾契仔契女係咁廣立契仔契女咯，邊個有㗎？你乖嘅，得閒嚟住下先。係 OK，好啦，我哋嚟到訪問啦，最後嘅一part。阿哥，我哋講個幾鐘㗎啦，係咯。好啦，要用既然叫一首歌一個故事啦，要阿 Ken 啊揀一隻歌，呢隻歌咧可以代表你自己。你頭先話停機諗。而家唔使停機，我諗到咁勁，因為突然間咧，我諗翻起咧，我20幾年前咧嗰陣時喺 ATV 咧，好中意唱一首歌。係，我亦都有時做function 都會唱一首歌。係，唱兩句得唔得？得。I believe I can fly, I believe I can touch the sky, think about it every night and day。夠啦。係。R. Kelly，I believe I can fly。點解就係因為我以前覺得已經係冇晒㗎。而家竟然可以起翻身，唱好多嘢。我嚟緊，即係我以前諗，即係嚟緊嗰啲歌咧，唔係普通嘅歌啦，應該有機會出到。我亦都做咗頭嗰幾步，有機會出到嚟。可能見到大家，可能大家會對我另眼相看，因為陳家泰其實嗱，我絕對唔係多才多藝，我絕對唔會咁講啦。但係我絕對係一個。我係好多層面嘅人嚟嘅，我又中意演戲啦，我又中意主持啦，我又中意配音啦，我又中意度橋啦，配音，我有好多嘢都中意涉獵嘅，好難做嘅。咁所以我就想將多啲嘢同大家分享咯。即係啦，有啲其實嗰首歌有啲係童年回憶嚟嘅。咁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，你會有回憶㗎咯。如果出得嚟，你會有。太後生嘅就唔會。咁希望呢首歌可以面世。唔係，今次我見翻阿 Ken 咧，係我真係從內心嘅。我係戥你高興。多謝。喂，因為嗰陣時咧，你問我又唔敢問喎。梗係啦，你見到人咁傻咗，你唔會問嘅。咁我唔知你係傻嘅，但係我見到你突然之間身形，你唔知我係傻，真係傻啦。唔係啊，身形暴漲啊嘛。係喎。咁跟住，咦，講嘢點解阿 Ken 我認知當中咧，遲咗咁多嘅，同埋咧好口齒伶俐噶嘛。嗰次係好明顯咧，係有少少量嘅，好慢㗎。跟住我話，同埋唔係我估嗰陣時咧，一定有身體係有狀況㗎啦，同埋好大機會咧係因為食藥咯。嗰陣時已經停咗藥一段時間㗎，都咁恐怖。你諗下食緊嗰陣時幾恐怖？係你個過程當中有冇試過係喊得好緊要？有，成日喊㗎。初應該係成日喊嘅，我係唔喊嘅人嚟嘅。係咯，我拍戲都唔喊㗎。我冇見過你喊喎，大佬。我唔喊㗎，我從來都唔喊嘅。我拍戲都好難喊嘅。係。咁嗰陣時咧，一中咗抑鬱咧，其實我嗰陣時咧真係我唔係危言聳聽啊。嗰陣時係打咗第一針 Covid 2個月就係。咁好翻啲之後咧，打第二針 Covid 又差翻。係。喊嗰時。係。同老婆傾偈就喊，睇醫生睇精神科醫生。喊啊！同佢講，我而家點啊？咁就係㗎啦。喂，一個大男人從來唔喊嘅人，係會咁樣嘅喎。係，所以應該大家千祈唔好驚，唔好驚，一定要睇醫生。係，同埋我都係嗰句啦。即係我身邊都有唔少朋友咧，係有呢個狀況。原來好多㗎。第一，我覺得想話俾大家，如果可能睇緊呢個節目嘅你咧，都係面對緊呢一個困境嘅話咧，第一，正如阿 Ken 所講，喂，好普遍嘅。唔好覺得自己咧係一個怪人先啦。第二咧就係咧，每一次同人嘅 share 咧，除咗係幫到人之外咧，其實係幫緊自己，減輕咗自己嘅壓力。係啊，因為你每一次 share 嘅時候，哇，原來身邊一個可能會講真啦，我有啲咩可以advice 可以俾到啫。但係原來我哋作為一個聆聽者咧，就係對你哋好大嘅一個支持咯。係㗎，係㗎。所以我就好高興就係哇，咁阿 Ken 佢又好願意去分享，因為當你願意去分享你以前嘅一啲咁黑暗嘅經歷嘅時候咧，代表你某程度上咧已經克服咗。唔黑暗㗎，
等於發燒感冒嘅啫，佢係病嚟嘅啫，係有得醫嘅。啱啊，咁啊，繼續開心。多謝，等你嘅新歌出現喎，我好希望可以面世。係你會唔會幫我？你會唔會幫我打㗎？可以得喎，你唔打新歌嘅喎。係咪？但係我見係你咧，同埋你係咪應該唱得好聽嘅？但係我嗰首唔係新，做咩啊？係舊歌嚟，舊歌翻唱咪得咯。No，童年回憶，所以有一半舊一半新嘅。我 OK 嘅。咁你要幫我得唔得啊？好啊，好多謝，多謝阿 Ken，多謝大家。請大家記住 like 我哋啦 ，subscribe 我哋啦，同埋撳鐘仔。